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ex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做一個香草魚子龍蝦湯。首先咧，我係會做湯底部分，之後咧我就係會做湯料嘅部分嘅。咁同大家講下湯底嘅材料先。今日嘅材料咧係適合2至3個人嘅份量。首先呢度有龍蝦1隻，大約係有1磅重。香草、意大利芫茜同埋百里香，清水4杯，白酒1杯。黑椒粒1茶匙，日本堅魚素2茶匙。首先我哋將洗乾淨同埋處理好嘅龍蝦切件。如果龍蝦入邊係有龍蝦膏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先攞起呢啲龍蝦膏放埋一邊，然之後備用。我哋首先喺個鍋入邊咧煲滾咗4杯水，然之後就將啲龍蝦擺喺滾水裏邊。烚佢5分鐘。5分鐘過咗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將啲龍蝦夾起咗佢先。我哋將啱啱烚好咗嘅龍蝦就攤放一陣，之後咧我哋就會將佢拆肉嘅。我已經將龍蝦肉同埋龍蝦殼分開咗啦。咁啲龍蝦肉咧我就會放埋一邊，之後備用。咁而龍蝦殼咧，我就會放翻去頭先嗰煲滾水入邊，連埋其他配料，然之後去熬一個湯底出嚟嘅。我哋將啲龍蝦殼咧就放翻入滾水入邊，然之後加白酒、黑胡椒粒，仲有香草，包括呢個意大利芫茜。同埋百里香，最後就將呢啲堅魚素放埋入去。咁我哋就用大火去煲滾佢之後咧，我哋就轉中火，然後就煲佢20分鐘。咁過咗大約20分鐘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熄咗火，就將啲渣架隔開佢。咁啲殼咧同埋所有嘅配料我哋都唔要噶啦，我哋就係要啲湯嘅啫。熬完咗個湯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嚟整湯入邊嘅材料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切碎咗嘅西芹，1個洋葱，呢度有切碎咗嘅番茄，有1茶匙嘅茄膏，有2湯匙嘅麵粉，有切碎咗嘅紅蘿蔔。同埋呢度亦都有少少嘅意大利芫茜。我哋陣間煮配料嘅時候，亦都需要用到牛油，所以我呢度準備咗大約有3湯匙嘅牛油。咁我亦都準備咗有大約半杯嘅忌廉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準備將啲頭先嘅材料咧一齊炒埋啦。咁我哋首先落啲牛油先啦。咁個火咧就唔好太猛。大約係中火度啦，咁我哋先溶咗啲牛油。咁咧見到啲牛油咧開始有啲泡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先落啲洋葱先，然之後咧將其他材料咧都一次過落晒落去咯。我哋可以落西芹啦、紅蘿蔔啦、啲香草、意大利芫茜。呢個時候咧，我落少少黑胡椒，落少少鹽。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將啲麵粉落埋落去，咁同埋亦都可以將個湯底倒埋落去。將番茄亦都可以呢個時候加埋落去。仲有茄膏。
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將個火開大佢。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火收翻細佢，然之後用慢火再煲多佢大約10分鐘。咁慢火煲咗10分鐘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熄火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將啲 cream 加埋落去，同埋之前備用嘅龍蝦膏亦都可以放埋落去啦。咁熄咗火大約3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一個 blender。咁我呢度咧就有一個手提嘅攪拌機，去將所有嘢 blend 埋一齊。咁呢湯攪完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開翻少少火嚟興翻熱佢。咁同一時間咧，我就準備咗將呢啲龍蝦肉再煎一煎翻佢。咁我而家咧就會煎翻香啲龍蝦肉佢先啦。咁我哋想放啲牛油落去啦，然之後咧就將啲龍蝦肉放落去煎一煎佢。好啦，咁煎咗大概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一碗湯出嚟啦。好啦，咁個龍蝦肉煎咗之後，而啲湯亦都完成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上碟啦。首先滗啲湯出嚟先。之後咧就可以放啲龍蝦肉上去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加翻少少魚子，再放翻一啲 parsley， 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呢個香草魚子龍蝦湯啦。